咁多位大家好啊！中年好聲音4導師分組戰嘅最後一集啊，終於嚟到高潮啦！三組啊，今次真係精英盡速，戰將雲集，話個個咧都係實力超班嘅喎。呢雲仲唔係殊死一戰，實力盡顯。數到游淑晴啊最堅，佢今鋪啊攞98分 MVP， 可以話係中四有史以嚟最掂。又會唔會救到佢嘅隊友錢偉浩？因為係9個出戰入邊功力最淺。紫隊元帥范子睿同你講話，我哋一啲都唔會俾面。綠隊就是是非非一一浮現。彭子嘉招呼張家明呢位導師 ，Welcome to Facebook， 報紙都即刻要見。唔講得笑噶，呢位賽街歌后彭子嘉喺 Facebook 嗰度呢，真係問候佢嘅導師 Kelvin Sir 一句 Welcome to Facebook 噶。彭子嘉乜嘢事咁燥底啊？連自己嘅老師都要咁樣問候法嘅？喂，叫人哋 Welcome to Facebook 啊，都幾有誠意噶噃。咪講笑啦，等大家一齊拆開呢一包萬里望花生，食到飽為止啦。彭子嘉咧真係喺 Facebook 嗰度咧發篇長文，講自己唱灰色軌跡嘅感受啊！真係 Welcome to Facebook 啊！嗱，呢首歌咧我一開始啊拒絕唱噶，嗱唔係我唔識唱啊，係我諗極都唔明啊，好似俾人逼咁樣啊！推上舞台，燈光着嘅時候啊，發現自己咧係攞住人哋個劇本啊，陰公豬。嗱，講到明咧自己唔想唱，係俾阿 Kelvin Sir 逼噶。哎呀，咁咪同阿魏輝一樣咯。佢話佢唔想唱呢隻歌，我話你試都未試過，你就唔想唱，我即刻係鬧咗佢一晚。我話你冇可能同我講唔識，爭啲鬧到佢喊。你問下佢 Kelvin Sir， 你有咩資格做老師啊？鬧到人喊喎，一個中年男人俾你鬧到差啲喊喎，你仲好馨香、好巴閉咁出嚟耀武揚威，贈你4個字啊！枉為人師啊！咁離譜都得嘅，即係我俾錢跟你學唱歌，仲要俾你鬧啊？喂，貼錢買難受咯！做導師大晒咩？人哋唔想唱可以逼嘅咩？喂，你有冇同人傾過噶？你要相信隊員就係溝通清楚啦。究竟我想呢個隊員點樣？個隊員自己想呈現啲乜嘢？條路自己行，你就擘大眼講大話，仲話相信隊員溝通清楚，自己拍條片呢，就講到自己幾開通幾開明，其實呢，就係暴君獨裁專制，人哋唔想唱，逼人哋唱，仲要呢前後矛盾。明明呢自己拍條片嘅，講到自己好尊重隊員，喺上到節目呢就鬧到人哋喊，啲前言不對後語嘅，嗰頭鬧完我，然後話好尊重我，哇，搞到我真係好心寒啊！阿兔仔啊，你可唔可以咧俾我講埋先啊？嗱，即係咁講啊，嗱，評判咧都同我講過啦，唔中意我唱 rock 噶嘛，所以咧我同導師啊講明啊，你嚟做導師之前啊，評審咧經已叫我唔好唱 rock 噶啦，你家陣要我唱喎，評判會點諗啊？咪覺得我份人冥頑不靈咯？家陣呢，你有冇聽我意見噶？就係溝通清楚啦。究竟我想呢個隊員點樣？個隊員自己想呈現啲乜嘢？哦，你擺到明講大話嘅啫，你都冇尊重彭子嘉，人哋都話唔想唱啦。製作組佢家陣呢欺凌啊，蝦啲隊員啊。喂，大佬，一個二個中年人嚟噶，魏輝呢就鬧到差啲喊，子嘉呢就搞到人哋心心不忿。喂，你識唔識尊重噶？我唔想啊，咪講服我哋啦，講到我哋唱為止啦。話我哋練習時唱得好好啊，成個 group 入邊啊，得我哋 rock 到咋，我哋把聲好夾喎，冇其他成員啊，比我哋更 rock 啊，仲話機會添啊，話我實做到啊，我聽到我真係唔多信啊。喂，啲評判常駐噶嘛，咁我好想聽佢哋講啊。但家陣呢個導師啊 Kelvin Sir 啊，要我執行呢個硬任務啊，我被帶向呢條路上面啊，接過嗰首歌呢，真係不情不願嘅，好似站喺懸崖邊嗰度啊，冇路退噶啦，只能夠硬住頭皮唱啊！我到家陣呢，依然係唔明白噶，點解非唱不可啊？明明唱完之後呢，實衰硬噶噃，於是乎啊，得82分啊！條路自己行，條路自己行，擺明條路唔係佢自己行出嚟啦，係你點去行噶嘛 Kelvin Sir。查實呢，我有個簡單嘅邏輯想問下你啊，佢兩個呢都唔想唱呢首歌，調翻轉咪得咯？
喂，咁簡單嘅邏輯咧，點解你諗唔到嘅？喂，用啲 common sense 啊，唔該。即係彭子嘉走去唱怨，魏輝走去唱灰色軌跡，喂，咁咪解決晒個問題咯。只需要一樣嘢 ，common sense。冇 common sense 都算啦，即係呢首歌咧本身咧就係 rock。要唱出無奈掙扎與唏噓啊嘛，喂，歌詞都有得見到啦，你仲編成咩迷幻版喎？咁咪變成九唔搭八咯。你搵鄭仲豪唱啊，都唱唔掂啦，因為你亂咁嚟啊嘛。但係佢亂嚟，你冇計㗎喎，佢唔認錯噶嘛。好似劉佩玥嗰首難得有情人升 key 咧，佢拍片堅持自己冇錯噶，仲繼續強調咧自己係會同學員溝通㗎喎，你信唔信啦？咁作為導師咧，其實係一定要同學員溝通。咁作為導師咧，其實係一定要同學員溝通。講如果學員覺得升 key 呢件事係完全做唔到咧，我諗佢係一定會講嘅。魏輝咪講咗咯，咪俾你鬧咯。阿子嘉咪講咗咯，佢家陣話焗住要唱咯。查實咧，你呢啲尊重咧係咪因人而異噶？又唔係嘅，佢何止唔尊重學員啊，連導演組都唔尊重噶噃。導演組嗰邊都有問我，喂，唔係啩？灰色軌跡俾兩個女仔，咁咪啱晒啦。根本灰色軌跡就唔使你點唱，所以呢個根本就係 perfect 嘅做法。哇！呢個行為咧，贈你4個字啊，一意孤行啊！即係魏輝講你唔聽，子嘉講你唔聽，導演組講你又唔聽，但係阿 moon 劉佩玥講你又聽嘅，又唔止阿 moon 嘅，仲有第二個嘅。嗱，因為肯定唔會俾女仔唱王傑噶啦。我想攞，其實你想攞啊？係啊，係咯？點解啊？許雲妮話要，你又俾佢咧？即係做老師做到咁偏心咧，喂，真係違反咗個守則嘅。做老師嘅守則係咩咧？就係可一又不可一，不可一意孤行，但係要一視同仁。呢個可以自己揀，咁應該個個都可以自己揀係嘛？佢話佢唔想唱呢隻歌，我話你試都未試過，你就唔想唱，我即刻係鬧咗佢一晚。咁咪唔公平咯？魏輝你就鬧，阿雲妮就 fully support， 咩意思啊？唔知啊，佢肯定有睇過之前幾集嘅《中年好聲音4》啊。決戰新馬區咧，5燈嘅卓遊燕佢都俾啊！你駕馭嗎？你覺得？就是那種，我可以，就是那種 R&B 的 R&B I can。咁但係高手佢咪俾咯，再加上許雲妮係佢自己揀翻嚟噶嘛，明顯啊 Kelvin Sir 嘅準則就係高手就有得揀，佢睇唔上眼，你咪冇得揀咯。Nina Bell 話個時間線俾大家聽啊，佢係幾時嚟做中聲導師啊？咪可以同埋車婉婉個生日會咯，即係佢睇完藝人賽區之後上節目噶。換句話講，佢睇咗決戰大灣區嘅魏輝啊，得個3燈噶咋？彭子嘉係香港區100強攞5燈直接晉級咧，未播佢未睇啊嘛。團戰揀卒嘅時候咧，阿彭子嘉係搭住游格歌噶嘛，當其時嘅子嘉咧唱得麻麻地啊。換句話講，佢所謂嘅溝通係要你有一定嘅唱功，又或者你係一線藝人咁紅，咁何止係溝通，係萬事都可以通用。即係你嘅所謂溝通咧，係因人而異咯。無他，佢想贏啊嘛，佢要贏，咁咪無所不用其極咯。今次呢個團體戰，我哋絕對係一個都不能淘汰，我哋絕對係一個都不能淘汰。係啊，為咗贏啊，佢真係費盡心機噶。但佢唔係幫選手成長噶，佢係計好多嘢咧，最終只要贏就得噶啦。咩叫溝通成本啊？連溝通都計落成本度噶喎。無他，佢自己開音樂學校，佢做老細噶嘛。喂，若然贏到嘅話，喂，冠軍導師咯，一登龍門，升價10倍啊！最後啦，尊重選手，我唔係要做到佢哋聽我講，我係希望透過信任同埋溝通，佢哋真係可以做到最好。唔係啩？我聽完你呢句咧，真係有啲心寒啊！你做過啲乜嘢先？我話你冇可能同我講唔識，爭啲鬧到佢喊，你問下佢。你都幾好笑噶喎，嗰頭話尊重選手，嗰頭話爭啲鬧到人喊喎。睇下魏輝嘅反應啊！啞子食黃連都唔敢一句啊！真係充滿無奈與悲憤啊 ！Kelvin Sir 啊，你呢個行為咧係咪叫做偽君子啊？
嗱，我就唔係一面倒撐阿彭子嘉嘅，因為佢 Facebook 嘅發言呢，某程度上係一種宣洩，係一種發爛渣，係輸打贏要啊！你及下 Kelvin Sir 呢，我明我撐你，但係你鬧埋 TVB 呢，我真係唔撐你啦！嗱，唔係啊，兔仔，你聽我講啦，嗰日喺台上比賽啊，我聽住自己呢，所有嘢啊仲喺度噶，但係後嚟聽到播出嘅版本啊，好似聽緊另一個人唱歌咁啊！嗱，簡單嚟講咧，彭子嘉就話無綫係有後期嘅調音啊，調到佢咧難聽咗啊。不過最令佢介意嘅咧，都應該唔係嗰82分嘅分數嘅，係網民點睇佢嘅啫。哎呀，大家聽完首灰色軌跡啊，啲網民啊紛紛話我唔識唱歌啊，哎呀，真係激親我啊！查實嗰日啊，我企喺台上面啊，燈光好熱啊，耳機有好多種聲音啊。即便如此啊，我仲好記得當時自己耳機聽翻個聲音嘅比例同輕重係點噶。我只能夠講呢，節目出街嘅時候，我可能部電視機呢特別啲啦。總之呢，我呢條比賽嘅路啊，有啲人呢就輕輕鬆鬆咁行，我啊特別崎嶇，特別辛苦啦。即係每個人有自己嘅軌跡，我嘅仿佛呢係被魔咒幻術變成咗嘅灰色軌跡咯。子嘉逐樣回應你啊，首先回應耳機嘅問題啊，你覺得耳機有唔妥呢？可以學似佢咁噶嘛？遠行，前面是個高塔嘅夜晚。當初我唔明，家陣我明晒。佢一開波呢，竟然係輕輕鬆鬆除耳機，跟住唱到曉飛。你覺得個耳機左頭左勢，咪一開波除 Q 咗佢，好似周遊格咁咯？哎呀，好心你啦，子嘉，有陣時啊，睇下人哋點唱啊嘛，學人哋啲絕招都好緊要噶，唔係淨係得自己低頭唱嘅呀。第二，你話自己呢條路俾人崎嶇啊，你夠我哋黃鄭咁崎嶇？勁歌悲歌危機區，偶像之歌危機區，助力賽一樣危機區，但係佢冇放棄，努力咁追，佢比你嘅路更崎嶇，但成為不死火鳳凰，無綫都無法抗拒。嗱，家陣呢同佢出同花順，喂，之前嘅我就是舞台1秒播放量啊！你明白個重點啊？重點就係佢受幾大委屈都好啊，佢冇上網喺度嘰嘰格格啊嘛，因為自己老細點鬧得噶？同佢推呢首歌嘅係 TVB Music Group 啊 ，TMG 啊，你點可以出文嚟到鬧 TVB 噶？有人就話你呢可能經已出局啦，所以又放心出文啦，都唔係噶，你仲想簽 TVB 的話呢，你就唔可以出聲噶。呢啲呢唔係對與錯嘅問題，係你識唔識做人嘅問題。你當初為乜嚟參加中年好聲音4啊？就係為咗可以俾 TVB 力捧啊嘛，可以借 TVB 嘅舞台呢更加推廣自己啊嘛。你家陣亂講嘢，咪得罪 TVB 咯？你見唔到洪心怡點咩？喺智雲飯局度唱衰 TVB 呢之後啊，同行都冇人敢簽佢噶啦。即係你今日唱衰得 TVB，我第時請你的話，你咪一樣條氣唔夠唱衰我，你明唔明噶？唔好講咁遠啦，講個近啲啦。星秀有個叫小林嘅輸打贏要唱衰自己導師吳浩康，無綫即刻幫吳浩康平反啦，播出呢佢感言嘅完整版本。但小林呢個行為呢，不單止啊，無綫以後都唔會用佢啊，同行見到咁多牢騷咁多不滿呢，都未必夠膽同佢合作添啊。有話節目逼佢唱廣東歌，但係人哋星秀呢兜口兜面話係專唱廣東歌嘅。同埋你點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講 Welcome to Facebook 噶？咁唔得噶，人哋覺得你輸打贏要喺度發爛渣噶，發爛渣冇用噶，發爛渣冇用噶。記住人品好，牌品自然好啊！好啦，講咗咁耐花生呢，講翻今集嘅中年好聲音4導師分組戰至終回有啲乜嘢睇啦？輪流挑戰那英、張學友同張惠妹嘅經典歌，爭取30強晉級席位。講到晉級呢，子隊啊，今次真係任重道遠啊！阿范子睿啊，任重道遠啊！今鋪啊，一個都不能少啊，唔可以再摟人噶啦！嗱，佢唱呢首張學友嘅《忘情冷雨夜》有啲咩準備呢？
第一個準備就係梳個靚髮，令到自己咧頭髮凌亂，笑言自己就係失戀癲佬啊！佢仲七情上面握實拳頭，同埋大動作演唱《忘情冷雨夜》，務求做到人歌合一，帶出俾女飛嘅感覺喎。哎呀，呢10日咧係咁苦練啊！比賽前一日咧彩排嘅時候辛苦到想嘔啊！我直頭喺舞台上面咧跪咗2次啊！啲 friend 就話啦：你今日都跪啦！哎，我話算啦，費事嚇親人啊！話你真係唱到咧好似俾女飛咁啊！我點會試過俾女飛啊？我老婆就係我嘅初戀，我點俾人飛啫？查實你老婆喺現場夾住你，你講乜都得噶啦！嗱，呢隻叫做生存力 Max。你老婆就喺前面喎，范子睿，你梗係咁講噶啦。嗱，兔仔你就講得啱啦。可兒就覺得好詫異啊，范子睿未俾人飛過。哎呀，你冇俾人飛過都可以唱出歌入邊嘅意思，你好犀利喎。嗱，周國峰咧就讚范子睿將《忘情冷雨夜》嘅劇情咧完全演繹出嚟啊。嗱，好彩你冇真係跪咋。如果你一跪，我肯定扣你分啊，因為成件事太浮誇啦。嗱，之後咧，科亞高巴就出場啦，同樣唱張學友嘅歌啊，佢唱《吻別》同埋英文版《Take Me to Your Heart》。家陣好多人話咧，上次唯一陳玉培嗰首依然啊，加埋英文版《I Still Believe》咧唔公道啊，明明係唱華語歌噶嘛，呢首《I Still Believe》都唔係林憶蓮嘅。又唔係呢隻林憶蓮嘅國語大碟呢，係有英文版 I Still Believe 噶，即係話佢真係收錄咗呢首歌，又去唱噶。賽制上面又好似冇講明一定係要唱中文喎，係跟嗰個歌手就得噶啦，係嘛？因為佢個主題講明係90年代華語歌手啫嘛，冇話係華語歌啊。張學友又的確真係唱過呢首 Take Me to Your Heart 噶喎。咁大家又點睇呢？點睇呢？就先睇科亞高巴點唱法啦。佢又跳舞又踩咪 stand， 呢啲台風呢都相當之吸睛嘅。但係唱到尾聲嘅時候呢，周 Sir 話跪低會扣分。係啊，啱啱先話范子睿咧跪低咧肯定會扣分嘅。嗱，冇理由咁唔公平嘅，周 Sir。出奇地咧，佢咁大力地跪咧，嗰一句佢係冇影響佢個音準嘅。可以嘅反應就係乜都你噏晒啦。你明明話跪地係浮誇，所以扣分嘅，對住紫組，家陣對住紅組咧就話係音準。音準得咧就浮誇都冇所謂啦，咁即係浮誇定音準嚟影響你評分呢？周國峰，你咁樣法咧，紫組唔肯過你嘅，真係冇啊！見到科亞高巴咧跪低啊，我就心諗啦，唔通冇人幫佢翻譯？阿周 Sir 嘅要求咧係唔俾人跪噶嘛，一跪就扣分噶啦。嗱，除咗跪咧，我哋再一次欣賞下佢嘅唱功啦。老規矩啊，聽幾句啦。同樣唱張學友心碎了無痕，梁旭坤佢又會點演繹呢？老規矩啊，聽幾句啦。有好朋友離開，我唱到咦，唱到好感動咁喎，肥媽又會唔會俾好高分呢？嗱，講感動呢，上次啊，紫隊要摟人啦，摟阿黃卓樂、謝訪益嘅時候呢，話紫隊個個哭成淚人，都好感動下噶。你睇下范子睿呢，都喊到豬頭咁啦，會唔會化悲憤為力量噶？嗱，呢彎生生性性啊，同我哋贏翻漂亮嘅一仗啊，范子睿。嗱，同樣喊到豬頭嘅仲有元帥啊，哇，佢直頭呢。當阿黃卓樂、謝訪益係好兄弟咁樣噶，會唔會又係將佢嘅感情咧升溫，令到首歌更加好聽咧？我真係病咗10日，係啊，即係啱啱今日朝頭早仲喺度食緊藥，依家仲有少少鼻音喺度。唔係啩？紫隊最需要你嘅時候，你病足10日，咁點算啊？呢彎係唱那英嘅歌啊，白天不懂夜的黑，老規矩聽幾句。你永遠不懂我傷悲，像白天不懂夜的黑，不懂那星星
冇嘢啊，好好聽啊，唉，唔好嚇人得噶。嗱，諗下你哋最尊敬嘅尹老師啊，唔好再令佢傷心啦。不過你嘅對手大毅咧，一啲都唔簡單啊，係6組王牌嚟嘅。Kelvin 蛇當初咧係撳佢翻嚟嘅，擺佢呢個回合似乎咧就係寄予厚望啦。嗱，大毅你都見 Kelvin 蛇咧幾想贏噶啦，一個都唔摟得噶嘛，我對你啊落重注噶啦。哇，條友咁講真係壓力山大㗎喎，俾咁大壓力我，撞鬼你咩？你自己想贏啫。好老實講啦，平時除咗需要開聲之外啊，唱 K 我都唔會揀那英嗰啲歌啊，你又呃俾我唱，所以啊，我真係好冇信心噶。但係見到幾位戰友相繼被 foul，我突然之間叮一聲，覺得自己咧識得唱呢首歌啊。難過嘅極致，讓我冰封嘅心再試一次。早知道是這樣，像夢一場。如夢似詩，大毅唱嘅係那英嘅夢一場，同樣亦係元帥嘅硬仗一場。錢偉豪唱那英嘅征服，又會唔會輸得心服口服？老規矩，聽幾句。好的毒，我的劇情已落幕，我的愛恨已如土。10日時間又可否脫胎換骨？呢個可能性又會唔會係1%？同樣帶住濃烈嘅情感，吳亦偉唱出佢嗰顆真摯嘅心。諗起自己為咗追夢要犧牲同屋企人嘅相處時間，我沒有看到我的小孩子跟我的老婆，我傳簡訊給他們說，爸爸很對不起你們。吳亦偉唱張惠妹嘅真實，又能唔能夠擊敗對手，成為呢個回合嘅第一，都係老規矩啊！聽幾句啦。失去了理智，會不會是我太自私，拒絕更寂寞的日子。應戰張惠妹呢個回合嘅就係子隊嘅蔡密哲，原來你什麼都不要。老規矩，聽幾句。一遍，就算虛榮也好，貪心也好，那個女人最愛我自私不奢望。首歌簡直就係為咗蔡密哲而設嘅，話係度身訂造都不為過啊！佢同吳亦偉呢，應該就係實力伯仲之間，即使佢同吳亦偉係瑜亮之爭，亦都及唔上嚟緊嘅王者之心。因為游淑晴唱嘅《我最親愛的》成為咗中星4史上嘅王者第一人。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舉頭望明月，低頭朝思暮想。98分啊！中星4史上至高嘅分數98分啊，實至名歸。佢仲攞埋 MVP 啊！冇得戰將游淑晴攞到中星4嘅第一個 MVP 啊！游淑晴嘅歌聲由心而發，如錐似錐，錐正肥媽嘅內心深處啊！我係唔想諗起老公嘅。你而家唱呢個，你覺得好唔好？其實老公，我都想問你覺得好唔好嘅？夜靜細想，難以想象，撩動你內心嘅歌聲，猶如遙遠嘅詩憶，化作穿越時空嘅利箭，向你嘅心百步穿楊。游淑晴唔止自己唱到喊，仲搞喊咗幾位評判添啊！開始真係唱到喊，好難唱啊！呢首歌我唱唔到嚿感覺。講起彭子嘉嘅千字文呢，舊年嘅導師分組戰啊，同樣有位被摟嘅參賽者發千字文控訴佢嘅拍檔胡家健唔識音樂拖累咗佢，亦都控訴製作組呃首佢唔識嘅歌會過去的俾佢唱。同一日被摟，我喺中星3嘅決賽有見過胡家健，無綫偶爾都揾佢工作。同一日被摟，我喺中星3嘅決賽同樣見到蕭偉倫，無綫經常揾佢工作。同一日被摟，游思棍無綫冇再揾佢工作，佢係發咗一篇千字文控訴各方面。但係彭子嘉，你若然唔係今集被摟嘅話，你做乜要發篇千字文呢？
發完之後得罪無線，又值唔值得呢？好啦，今日節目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咧，記得訂閱、分享、留言同讚好，唔該晒，拜拜。